Hello，大家好，我係 Jenny Tam，大家可以叫我做 Jenny。我係山特根嘅一名烘焙師嚟嘅，烘焙師係啦。咁啊，每晚我都有做呢個 FB Live 啦。咁今晚咧就都幾特別嘅，我就都係唔坐喺度講嘢啦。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簡單嘅一個食譜，都唔算係食譜嚟嘅。係好簡單嘅一個home remedy 啦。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都應該係講係涼水嚟嘅，係啦。咁呢一個涼水咧，我哋做乜嘢嘅咧？就可以如果你有咳啊，有呢個喉嚨唔舒服啊，都可以煲嚟飲嘅。咁一家大細都啱嘅。咁呢個涼茶咧係我係點樣學翻嚟嘅咧？就係我嘅家婆教我嘅，係啦，我家婆教我嘅，真係非常之簡單啦，物資係用咗一個材料，即係一樣材料啊！你有冇發覺我啲 recipe 都好簡單啊，即係都唔超過3樣材料咁。係啦，咁先講下少歷史先啦。呢樣嘢，呢樣嘢食材咧，就係呢一個中國嘅南部同埋呢一個泰國嘅北部揾得到嘅。呢一個係應該係源自來中國㗎啦，應該都係啦，源自來中國呢一個廣西啦，如果冇記錯係啊，頭先做咗啲 research 嚟嘅。咁呢一個材料咧，其實都普遍嘅，大家都可以喺一啲呢一個中藥房嗰度揾到嘅，係啦，中藥房度揾到嘅。咁都好普遍，但係呢一樣嘢咧，佢本身係一樣水果嚟嘅，係啦，佢本身係一樣水果嚟嘅。咁但係咧，因為咧佢如果係生嘅水果咧，佢係非常之難保存嘅，係啦，非常之難保存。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喺我哋得到手嘅時候咧，都係已經風乾咗嘅一樣水果嚟嘅，係啦。咁呢一個水果啦，叫做水果，係啦，乾咗個水果啦，唔係嗰啲 freeze dried 嗰啲freeze dried 嗰啲有 strawberry 有啲 blueberry 嗰啲就有啲唔同嘅。嗰啲係西方水果，我哋呢個中國嘅呢一個中國嘅水果都係有風乾嘅，係啦，一般上都係喺嗰個中藥房啦。中藥房啦，或者啲藥材鋪啦，都揾得到嘅，好普遍嘅一樣嘢嚟嘅。咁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呢個，點解會分享呢個咧？因為係最近我自己個喉嚨都唔係咁舒服啦，係啊，畢竟做月餅啦，好忙，冇乜飲到水嘅，咁我喉嚨多少有啲咁樣啦，兩聲咳咁咯，係啦，咁我就係啦，呢個我就會通常做嚟一家大細飲嘅，係啦，大細都啱嘅，材料得一樣啦，非常非常之簡單啦，若然你話水係另外一樣咁兩樣啦，兩樣材料咯，咁係啦，咁我開始開估啦，好唔好啊？呢一個材料係咩嚟嘅？係啦，呢個材料係咩嚟嘅咧？乜嘢水果係風乾咗之後，可以嚟煲嚟飲嘅咧？其實都好多水果係風乾咗嘅，而家啦，即係而家都會睇得到嘅，好多水果風乾咗嘅。咁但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樣嘢啦，羅漢果羅漢果，嗨爸爸落咗嚟啊，係啊，今日我教大家煲呢個羅漢果水啊。之前我同你講過嗰個 recipe 煲嗰個羅漢果水係非常之簡單嘅，係啦。出邊大家都應該有飲過啦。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喺屋企自煲嚟飲，係真係十分之簡單㗎。咁然之後咧，係真係唔需要落其他嘢咧，佢都好甜嘅。點解咧？因為羅漢果本身佢裏邊嘅糖分啦係好高㗎，佢嘅甜度係非常之高㗎。咁佢係直糖嘅一種啦，即係植物糖嘅其中一種啦。咁如果你話比起普通嘅植物糖咧，佢呢個嘅甜度咧係大概有250倍嘅甜度嘅，係啦。所以你諗下250倍喎，唔係25倍喎，250倍嘅直糖
普通直糖嘅甜度啦，呢一個係250倍，所以呢個真係非常非常之甜嘅。咁所以我自己喺屋企煲咧，即係我家婆嘅呢一個食譜咧，係唔需要加任何嘅糖啦，即係嗰啲冰糖啊或者咩都唔需要加，真係唔需要，佢自己就已經好甜好甜。咁我自己我兩個女女都飲嘅，我兩個女女都飲，細蚊仔都啱嘅，都可以飲嘅，係啦。咁所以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啦，非常之簡單啦，最啱就係我哋啲大網人嚟㗎啦，係咪啊？咁我而家就開始啦，好冇啊？好簡單嘅呢個。咁啊，首先我教一教嗰個 cam 先，等佢落一落嚟。係啦，睇下個煲先 ，OK？咁有個煲啦，係啦，咩煲都得嘅。咁擠得落個水同埋個果咁得㗎啦。咁羅漢果咧一粒咧，一般上好似依個咁大，依個唔算係最大啦，佢係中等㗎嘛，仲有啲仲大嘅，咁有啲都細粒啲嘅。咁咪因嗰個羅漢果嘅 size 嚟調整嗰個水分啦。因為如果太多水嘅話，佢又會變成冇咁甜啦。咁太少水又會甜咗啲嘅。咁通常咧一粒羅漢果咧嗰個 standard 就係1個 litre 水。一粒羅漢果係1個 litre 水，咁大多數咧我係會用大嘅羅漢果，我就用1個 litre 水嘅。咁好似而家呢兩個咧，佢唔係話好大啦，佢好似 medium size 咁樣啦。咁你可以用佢一個1.6或者1.8。若然你唔係太肯定嘅話，你放少啲，你放少啲水，因為點解咧？咁你煲完咗之後，你覺得太甜咧，你仲可以加水啊嘛。但係如果你放多咗水嘅話咧，咁啊好難可以救㗎啦。OK， 咁呢個羅漢果咧，首先一定要洗乾淨啦。咁我呢兩個已經係洗乾淨咗㗎啦，係啦。而家無論買咩藥材都好咧，翻到嚟一定要洗啊，係啊，一定要洗啊，沖一沖水去啊，沖一沖水去都好嘅。OK， 咁呢個羅漢果咧，咁點樣放咧？係啦，咁我先要打爆佢嘅，通常我係咁嘅，敲佢雞蛋咁咯，打雞蛋咁佢就爆開㗎啦。咁爆開你會睇到佢裏邊咧有好多呢啲嘅，好多呢啲好似核咁嘅嘢嘅。咁你就撐開佢，盡量用手撐開佢。咁一般上新鮮嘅羅漢果你係可以咁做嘅。若然你話你買翻嚟個羅漢果，點解我唔可以用手指好似 Jenny 咁樣去拆開佢？點解我唔得嘅咧？咁因為嗰個羅漢果本身可能已經放咗好耐，或者係咯，或者可能佢有啲裂痕咁樣咯，可能入咗啲空氣或者咩咁樣。係啦，咁一般人新鮮嘅羅漢果你都係咁做嘅，即係比較新鮮。唔知係咪應該用新鮮咧？即係靚嘅羅漢果啦，唔叫新鮮啦，因為風乾咗啦，唔新鮮㗎啦。係啦，打爆啲雞蛋先打佢，咁拆開啲喎。因為點解要咁做咧？因為拆開咁樣咧，佢嗰羅漢果先會出味㗎。咁我曾經試過咧，我唔記得咗敲開佢，咁2粒嘢咁抌落去煮咧，到最尾 Hi Miss Tong，Hi Miss Tong， 今日我要教大家煮呢個羅漢果水啊，有冇飲過啊？外出都好多㗎，好普遍㗎。但係我今日教大家做嘅咧，係只係用咗羅漢果一個材料嘅啫。係啦，佢就已經係好甜㗎啦，唔需要加其他嘢嘅，真係唔需要加咩冰糖咩糖嗰啲，唔需要嘅，即係一個材料。然之後咧，咁我呢度係2粒羅漢果，我已經放咗落去㗎啦。咁我要 suppose 係1粒羅漢果就1個 litre 水。My sister always cook， 係啊好啊呢個，因為我最近我自己個喉嚨唔舒服係啊，所以就算你冇喉嚨唔舒服都可以煲嚟飲㗎，即係好似一個預防咁樣咯，係咪啊？咁我今日我都教大家做啦，我呢個係即係我屋企嚟講最簡單一個涼茶就係羅漢果㗎啦。咁我兩個女女都好中意飲，即係細蚊仔大人都好啱飲，因為佢好甜嘅。係啊，Miss Toy 飲嗰隻係咩啊？係單淨係羅漢果加水嚟煲，定係有加其他嘢㗎？因為咧 Jenny 係比較懶啲嘅，越簡單越好嘅。咁我呢一個食譜其實係我家婆教我嘅，係啦，我家婆教我嘅。咁我就2粒羅漢果啦。咁因為我今日羅漢果 size 唔係好大，所以我就會用呢個1個 litre 啦。我唔會用足2個 litre 嘅水啦，我會用呢個1.6啦，俾佢一個1.6啦，1.8定都 OK，1.7、1.8定都 OK 啊。加唔需要話太準，但係唔好太多咯，水。如果你唔係好 sure 嘅話，唔好放太多水，即係可以放少啲嘅。
Pure 羅漢果 My Sis Don't Like So Sweet 係啦啱 Pure 羅漢果就已經係好甜咗㗎啦。因為頭先我有同大家講啦，咁我做咗啲 research 嘅，咁啊攞去煲咁就得㗎啦。另外攞去煲先，開咗個火先，我哋先傾偈。OK，係啦，Pure 羅漢果啦，咁我用大火開咗先，等佢滾咗之後咧，我就會閂細個火咧20分鐘，熄咗火咧就飲得㗎啦，係咪好簡單啊？咁啊〜呢個 Pure 羅漢果係咪 Miss Toy 飲嗰個 Pure 羅漢果？但係好似我呢個款係咪真係好好飲㗎？若然你雪凍咗仲更加好飲。係啊，咁啊，如果你咳咁啊，最好冇飲凍啦，咪攞嚟攤翻呢個室溫先飲啦。咁呢個羅漢果咧，係啊，頭先我有睇過嚟，我做下呢個 research 咧。佢本身係好甜㗎，其實佢係植物糖嘅其中一樣嘢嚟嘅，即係講啲人會喺嗰個羅漢果裏邊咧抽出一啲佢嗰個糖分嚟做代糖㗎。我諗應該係代糖啦，會抽出嚟做代糖㗎。Yeah, buy the fresh one, sure more, one sure natural sweet。係咯，要新鮮。我頭先講呢個係風乾咗個 fruit， 應該唔可以用新鮮。Hi Tony， 東哥哥，歡迎你嚟到我直播啊！晚上好啊！今日我教打煲羅漢果水啊，係啊，好簡單嘅一樣材料㗎咋。你咳唔舒服，喉嚨唔舒服，你都可以飲呢個㗎，一家大細都啱嘅，連我兩個女都啱飲嘅，所以係真係佢個甜度係好勁㗎。佢講起甜度啊，頭先我同你講佢係。一般嘅植物糖咧250倍嘅甜度，所以羅漢果本身真係好甜，真係唔需要加其他嘢。咁但係咧，可能有啲小朋友咧，若然佢飲唔慣呢個味咧，因為佢羅漢果本身有一個羅漢果嘅香味嘅。咁如果喺出邊，可能如果飲慣出邊嗰啲咧，即係我哋鋪頭平時嗌嘢食飲嗰啲咧。我驚佢滾，係啦，咁如果喺出邊鋪頭飲慣嗰啲咧，咁可能佢真係有加咗少少呢個糖分落去嘅。咁若然你話細蚊仔真係飲唔慣，佢唔想飲呢一個款嘅話咧，我覺得係飲㗎。但係若然佢真係飲慣咗出邊嗰啲羅漢果咧，你都可以嘗試下加多少少水。maybe 可能1個 litre 啦嘛，我話1粒羅漢果1個 litre，咁你可能加夠1.1啦，1.1個 litre 咁樣。然之後咧，你就揼2粒嗰個叫做咩嘢糖冬瓜，係啦，你揼2條落去，係啦，佢個味道咧就好似出邊嗰啲羅漢果咁噶啦，不過係少啲甜，係啦，因為你唔需要擠咁多，你自己屋企你唔需要擠咁多，你可以自己調整嗰個甜度啦嘛，係咪啊？咁你最緊要係細蚊仔肯飲啊嘛，你肯飲你係咪有嗰個益處咯？咁係啦，所以呢個羅漢果咧，我係成日都煲俾我屋企人飲嘅，係啦，都成日，因為冇乜時間啦，有時候我都會買嗰啲包裝 packing 咗好咗嗰啲譬如話一啲係咩清咩潤肺茶有啲治咳化痰茶咁樣嘅，咁通常一 pack 買㗎啦，咁5-6蚊咁樣買翻嚟。抌落去煲一個半個鐘咁樣，咁樣咁可以飲咯。有時候我就得閒我就抌落呢個氣壓煲度煲咯，係啊，都係咁樣用咯。咁呢個就真係十分之快嘅，同埋你又唔使多材料啦，係咪先？你洗下擠水落去就搞掂啦，係咪？係咪好簡單？咁一個涼水咯，係咪？阿 Miss Tong 自己都可以煲啦，係咪啊？下次你煲翻俾你阿姐飲啦，你阿妹定你阿姐啊？煲翻俾你阿妹飲啦，係咪啊？好簡單㗎，即係係啦。咁我哋傾下偈啦，為愛呢個佢愛20分鐘嚟煲嘅，咁如果真係係啦，可以傾20分鐘咁，我盡量啦，傾20分鐘俾你睇下。佢真係好黑㗎，煲出嚟係黑掹掹，然之後好甜㗎。My sister she also cook for kids。係啊，細蚊仔真係都比較中意飲呢個㗎，我覺得。因為如果你講涼茶嚟講係咪？市面上咁多涼茶啦，我個小朋友都係飲呢一個。
同埋另外一個係止咳化痰，佢裏邊有呢個海底椰啦，有呢、個叫咩嘢乾嘅乾啤梨啦、蜜棗啦、南北杏啦，同埋呢個桔餅嘅，係啦，佢哋就係飲呢兩種㗎啦，就好咗非常之中意飲啦。咁其他嗰啲涼茶咧，就可能飲一啖咁樣敷衍下咁就算㗎啦。咁所以細蚊仔係會比較挑啲咯，飲涼茶咁，所以可以煲到一樣涼茶佢飲咧，咁你真係常啲煲啦，係咪啊？因為而家天氣又熱又冷咁，呢幾日新特根又落雨啦，日日都落雨啦，落到我嘅衫都曬唔乾。我唔知 KK 嗰邊點樣啊，都係落雨係咪啊？因為我最近聽到有 flash flood 係咪啊？係啊，咁大家都要小心啲啦，KK 嘅朋友係咪啊？小心啲啦。I also like air bun 菊花茶係菊花茶係唔錯嘅，菊花茶真係需要放啲依個叫乜嘢啊？蜜蜂糖係咪叫蜜蜂糖？蜜蜂糖。因為 KK today also rain 係咯，依度落咗幾日㗎啦，其實真係計起嚟應該都有今日係第2定第3日啊！真係全日咧冇幾多個鐘有太陽，我啲衫係完全唔乾嘅，要攞落去房間吹冷氣先乾咁樣咧。係啊，之後啲衫一大堆咗，洗唔到。係咯，我要小心啲啦，因為 KK 嗰邊最近都好多呢個浸壩啦，係咪 flash flood 啊？所以係啊，大家我留意下啦，即係睇到唔對路啊，快啲揸車翻屋企啊，因為係咯，我老公有朋友佢都係騎車㗎，咁嗰日真係 flash flood 嗰一日咧，前幾日 flash flood，佢架車喐唔到啊，揾拖車嚟拖，咁所以真係咯，大家真係我非常之小心啦，睇到唔對路就真係踩油快啲翻屋企啦，係咪啊？如果你真係 flash flood 嚟到嘅話，真係好危險啦，係咪？揸車都非常之危險啊，所以真係大家要小心啦。跟住我個雪滾咗落去啦。好啦，講嘢啊嘛，滾咗啦，整熄埋我個火啦。好，等先，我放起一個慢火先。整熄咗，係啦，整熄咗我個火啊！因為同大家講嘢咧，講下嘢，我冇去睇嗰個火。咁我較一個20分鐘啦，咁等佢啲咁啊，可以咩啦？飲得啦！Last Friday flash flood 係咯 ，luckily I am work from home。哎呀，真係好彩啊！係啊，因為我相信都好多人做工咧受影響係咪啊？呢個 flash flood，所以真係我好小心啊，安全第一啦！我永遠覺得安全第一啦，係咪？安全第一真係要好安全，好小心，因為呢啲嘢佢 flash flood 嚟得好快㗎嘛，咁你真係驚係咪啊？萬一走唔切咁樣就好危險啦，係咪？咁係咯 ，work from home。如果 work from home 好啊，我都鼓勵其實 work from home，因為畢竟嗰個數字暫時未能可以跌到一個係咪啊？大家覺得舒服嗰個數字啦，咁大家真係咯，即係我照顧好自己啦，咁 SOP 係咪啊都要跟啦。咁最近咧，我有啲朋友咧都會問啊，哎呀，做咩？Jenny 你咁忙咧？你仲做 live 啊？係咪啊？可以唔使日日做嘅，咁佢又咁同我講。咁我答翻佢，咁我講，因為我份人咧嗰個性格咧就係咁噶啦。如果我停咗咧，我好難再 continue 做嗰樣嘢啊！我係需要一直咁點樣講啊？即係好似如果你每日做嗰樣嘢，你會變成一個習慣係咪？咁你就可以繼續做落去咯。阿 Miss 係咪好笑？係咯，即係咯，我唔知你笑邊 part 啊？佢係咯，佢係咁同我講咯。我性格係咁樣㗎。如果我停咗咧，我會好懶去，即係好難再儲翻起個心情去再做啊。咁我覺得即係如果可以嘅話，我延續咯，或者可能嗰一日我真係覺得即係有啲攰啦，咁可能先至係啦，休息一下咁樣咯。希望即係冇一休息咁樣就停咗，我覺得都幾爽嘅，其實係咪？可以同你傾下偈咁樣。You addicted to life 其實真係會有少少㗎，但係嗰個 addiction 又唔係話真係addict 到好似朝思暮想咁去諗嗰樣嘢，但係
但係會好似變做點樣講啊？就好似每日翻嚟要沖涼咁樣嗰種感覺啊！即係我屋企食完飯啦我個屋企人都已經好慣咗，OK，媽咪要 prepare for life 啊咁樣，我就會上去換衫啊呢啲咁咯，所以係好搞笑嘅，其實覺得好似變咗一個生活嘅一部分咁樣咗啊！係啊，咁我呢個朋友係啦，都即係唔止一個啦，其實都會問啊，做咩你咁忙都要做 live 啊咁樣？咁我自己就咁樣諗嘅。就好似即係你問咁嘅問題，即係你咁忙做咩？你仲要做 live，但係你又唔係賣嘢喎，你分享呢樣嗰樣咁咯。咁我就覺得呢一樣嘢其實就好似你話，你屋企唔係好有錢，但係做咩你捐錢啊？咁嘅嘢咯，係咪啊？即係同類型嘅 question 咯，我覺得。咁我覺得如果你話去捐錢，咁我覺得真係唔係話等到你。係咪啊？好有錢咁即係百萬富翁咁先可以捐錢㗎嘛？係咪先？咁咪每個人因自己嘅能力去做呢樣嘢㗎嘛？係咪啊？咁我覺得咁做 live 咧，其實係點樣講啊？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嘅一啲想法，其實好爽㗎，因為你可以同咁多人講嘢啦嘛。咁可能 live 直播裏邊嘅朋友聽到之餘，咁有啲係過完直播之後，佢睇翻 playback 係咪啊？都可以睇得到呢樣嘢，咁我覺得都 OK 咯。咁係咪啊？有人聽我講嘢都幾爽嘅。屋企冇人聽我講嘢嘛，咁live 個時候有人聽我講嘢咪爽咯，係咪？咁我覺得係咁嘅嘢嚟嘅。咁係啦，時間每個人都忙啦，係咪先？個個都忙嘅。咁如果你話真係我揾唔忙嘅時間，我都唔知幾時先係唔忙嘅時間，係咪啊？即係小朋友又細啦，咁要話真係可以等到唔忙嘅話，我諗等佢至少17歲啦。17歲即係出去讀 tertiary 嘅時候，咁樣就可能真係較為比較得閒啲，係咪？咁我覺得係咪啊？冇理由等係咪啊？等佢17歲咗之後先去做呢樣嘢，係咪？咁我覺得盡可以啦，盡可以我就做啦，係咪啊？同大家分享下一啲點點滴滴我嘅一啲 story 散播啲正能量。其實散播正能量都係我自己個 mission 嚟嘅。咁我自己本身就係好希望透過媽咪 no rest day 係啊，做媽咪係全世界最偉大嘅工作啦嘛，你話係咪啊？所以就師生只有媽媽好，冇師生只有爸爸好，係咪？我成日同我老公講笑，點解師生只有媽媽好，沒有師生只有爸爸好？因為媽咪真係冇 rest 㗎，一年做365日啦，係咪？即係無論你病唔舒服唔開心你都要繼續做，係咪？咁所以係咯，都係，所以難怪人哋會咁講啦，即係做阿媽係啦，全世界即係最難嘅工作啦，又冇錢冇糧啦，係咪？又冇假放啦，係咪？又冇公積金啦，係咪？係啦，咁所以係啦，頭先講到邊啊？講到有粒蚊添，係啦，咁講到呢一個做我自己做直播啦，係因為自己本身想做翻啲嘢嘅。咁散播正能量本身都係我自己嘅 mission 嚟嘅。before 我做 live 之前係啦，咁點解咧？係因為我自己做烘焙㗎嘛，咁做烤呢個呢個生日蛋糕啦，生日蛋糕同埋一啲甜品嘅。咁我嘅點樣講啊？即係講我做喺呢個烘焙裏邊咧，我係希望可以透過我嘅烘焙帶到俾人快樂嘅，帶到俾人快樂，帶到俾人一份開心嘅感覺嘅。即係好似譬如話生日蛋糕咁樣咁人哋食咗我生日蛋糕佢即係覺得欣賞好食咁佢開心，咁我就開心，係啦，咁個意思咯，即係講嗰份快樂感係啦，想係帶俾人嘅。咁因為甜品好多時大家都會同快樂呢一樣嘢扯埋一齊啦，咁亦都可以同壓力呢樣嘢扯埋一齊嘅。咁即係無求係壓力嗰時候食咗甜品即係會開心啲，係咪？咁所以係咯，係我覺得甜品係真係可以帶俾人開心。咁我自己都係非常之喜歡食甜品嘅一個人嚟嘅，係啦，即係我如果可以嘅話咧，即係每日3點3都有甜品，咁真係 perfect life 啦，係咪啊？咁所以我就覺得係咯，帶俾人快樂
係 through 我嘅甜品啦、蛋糕啦，我可以帶俾人快樂。咁所以喺做呢一個 FB Live 嘅時候，我其實都諗咗好耐，我要做啲乜嘢 content 先可以帶俾人一啲可能一啲嘅深深嘅一啲 motivation 開心或者啲使命感咁嘅嘢咯，即係啲正能量嘅嘢咯，咁講咯，係啦，應該講係正能量嘅嘢咯。咁所以你會睇到我嘅 live 可能對於有啲人嚟講，唉，呢個人都唔知佢明明做 cake 嘅，咁但係又唔係介紹 cake 咁樣。咁我覺得係咯，唔一定啦嘛，係咪？每個人所長都唔一樣啊嘛。咁我夜晚翻嚟呢度係啦，8點半我就係一個全職媽媽啦。咁我就希望可以係咯，散播一啲媽媽嘅正能量出嚟，Jenny 媽咪嘅正能量出嚟咁樣用咯。咁所以 that's why 有呢一個直播咯，係咪啊？係希望可以做得到嘅。咁如果因為散播正能量，我覺得唔可以停啦。即係講我唔可以話今日我散播正能量，咁聽日我又唔散播，咁我又先散播啲正能量，咁啊好似有啲奇怪係咪？咁我希望可以做到每一日係啦，咁人哋可能真係咁啱碌緊過見到我嘅樣係啦，就喺度同你講緊一啲正能量嘅嘢。咁可能嗰日嗰個人have a bad day，咁可能佢聽完我嘅故事之後，佢會覺得舒服啲。係咪啊？覺得開心啲，或者有啲衝勁啦，我可以聽日做得更好嘅咁樣。咁我覺得係咪啊？即係有人受惠，我覺得係好開心咯。咁所以如果有邊一個係即係透過我直播咧，即係可以得到一啲正能量或者乜嘢咁，你可以回應翻俾我㗎，因為你哋嘅 feedback 係好重要啊！你哋 feedback 好重要，因為有時候我做咧，我都唔係好 sure 咧，我唔係好 sure 咧，即係達唔達到我自己嘅目標咁啊！unless 你同我講翻話，哎呀 Jenny 啊，我嗰日睇你個 live 啊，係啊，講呢一樣嘢㗎，幾好啊咁樣，我有參考下咁樣，係啦，你同我講啦，你留言俾我啦，係啊，我睇到啊，我盡快我會覆你哋嘅，係啊，因為最近真係忙於月餅比較多嘅，咁所以有時候。你係會睇到我啲 response 好慢，有時候真係唔好意思啊！朝早嗰啲 message 我真係晏晝6點，即係可能真係喺屋企啦，即係得閒啦，坐低落嚟咁樣我先去睇嗰啲 message，所以真係啦，呢幾排真係比較忙啲嘅。咁所以如果真係有慢咗或者咩答你哋嘅 message 就唔好意思啊，係啊，真係唔好意思啊！我盡快㗎，我會盡快㗎，係啊！如果有 message 嚟盡快，咁如果有我電話嗰啲咧就直接 WhatsApp 我啦，會比較快啲嘅，係啦。咁好似 IG Messenger 啲有時候佢走唔到出嚟啊，唔知點解，可能啲 notification 太多啦，咁有時候撳咗之後就 miss 咗嗰個 notification 咁樣咯。所以如果真係啦，有我電話嘅朋友咧。咁你又直接 WhatsApp 我就快啲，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都得嘅，係咪啊？咁如果係 Facebook 咧 Messenger 嗰啲都 OK 嘅，咁我都會盡快答你哋啦，好唔好啊？係啊，咁係啦，就講到咩咗啊？係咯，我睇下嗰個時間，係啦，仲有成9分鐘啊，仲有成9分鐘啊！今日我哋嘅羅漢果涼茶仲有9分鐘先好啊！我睇下呢一個羅漢果仲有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先。佢就話呢一個係13世紀嘅呢一個廣西，喺呢個桂林廣西嘅一啲和尚嘅記錄度揾到嘅，係啊，咁呢個咁其實羅漢果其實都幾耐歷史下咁講，係咪啊？咁講係13世紀啦嘛，咁我哋而家係咪啊？即係好多個世紀咗啊！咁係啊，點解叫羅漢果咧？佢可能係啲係咯，佢呢度冇講到，但係我諗應該係因為嗰啲和尚，即係可能從前嗰13世紀嗰時候，即係啲和尚用比較多啊，係啊，用比較多咁，所以佢命名為呢個羅漢果啦。咩英文係 monk fruit 啊，monk 即係和尚啦，monk fruit，所以應該都係。咁個意思咯，佢本身都係有做呢一個代糖㗎，係啊，代糖㗎，啱，係啦，所以呢個就係呢個羅漢果啦，係啊，今日係星期幾啊？今日星期4啦，
星期四啊，聽日星期五啊，大家個 weekend 係點過㗎？都係喺屋企係咪啊？都係喺屋企係咪啊？我個 weekend 係永遠喺屋企嘅，咁啊，如果忙緊好似而家忙緊月餅嗰段時間咧，我都會係烤緊月餅啊，同埋送貨啦。係啊，送貨我有送貨㗎，每日送貨都大約都係2個小時啦，頭尾2個小時啦。有時候就會係買啲烘焙嘅嘢啊，咁樣咯，就翻去咯，咁咪一次過咯，係咪？即係出咗去又真係要買晒啲嘢先翻去嘅。咁我自己禮拜六我都係有做呢個 grocery shopping 嘅習慣嘅，即係講我會一個星期嘅嘢，我會星期六去買嘅。咁啊，every weekend is at home， 係啦，啱啊！呢個做法係啱噶，盡量真係 stay at home 啦。但係喺屋企會唔會悶啊，Mr. 有啲咩消遣啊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有咩消遣啊？因為我自己咧，我真係星期六我會出去做 grocery shopping 啦。咁有時候如果有蛋糕需要送，我就會嗰段時間送晒佢嘅。咁啊，翻嚟真係要沖翻個涼啦，因為係咪啊？畢竟嗰個 SOP 一定要 follow 啦，即係唔係淨係洗手啦。我出咗去入個店咧，我都會翻嚟沖涼㗎。我真係由頭洗到落腳㗎。係啊，我好係比較安全啲嘅。係啊，咁咪喺 weekend 做乜嘢啊？咁我通常 weekend 咧都係例牌啦，即係呢一個煮飯啦。可能我唔係煮晒3餐嘅，有時候我先生會包呢個 breakfast 同 lunch， 咁我就煮咗 dinner 煲湯啊咁樣咯。咁啊，拜六早晨頭就會做呢啲嘢咯 ，grocery shopping 同埋呢一個送貨啦。咁翻到嚟咧，睇時間咧，有時候1點零，有時候就2點。咁翻到嚟就去沖涼啊，咁啊可能整下我細女瞓覺啊咁嗰啲嘢咯。咁之後就愛做洗定啲肉啊做 dinner 咯，所以都冇咩空閒時間啦。可能真係坐低碌下電話少少咁樣，咁啊真係又話要整煮飯嘅嘢啊。Miss 係咪都喺屋企食啊？係咪啊？大家都係咪喺屋企度食啊？屋企煮3餐咁樣會唔會啊？因為之前咧，我哋都有 sleep cause work very stress so watch drama look for handsome guy distress 係啊，哎呀，我好耐冇追劇啦，我真係好耐冇追劇啊。Mr. 你追開咩劇啊？瞓覺好啊，其實瞓覺咧係都係減壓嘅一個方法嚟嘅。係啊，瞓覺係減壓一個方法嚟嘅。你就 make sure 你瞓覺前咧，你係 relax，即係盡量唔好玩手機睇一啲好 exciting 嘅嘢，係啦，盡量 relax 咗自己，又可能沖翻個涼啦。我覺得沖涼都 OK 嘅，即係沖翻個涼，咁你 relax 咗，咁你要瞓覺，咁你瞓翻個靚覺，你可以 recharge 你嘅 battery，係啱㗎，係咪啊？工作都比較忙碌係咪啊 ？stress 好忙啦，你一定係工作look for handsome guy 係咯，通常睇 drama 都係睇靚仔啦，係咪？係咪啊？追緊咩劇啊？你中意睇呢個韓劇啊，定係咩劇啊？通常都係韓劇係嘛？有啲 handsome 哥哥啊，通常都係韓劇啦。定係你中意追咩劇啊？我都唔知啊，我好耐冇追過劇啊，真係十分之耐啊，十分之耐。我都希望我可以係咪好似你咁樣有時間可以追劇啊？指日可待啦，好冇啊？你 wish 我有一日可以咁樣追 drama 係咪？即係追完 drama 瞓覺係咪？好爽咁啊！好似 getting old cannot sleep a lot。冇啦，你都叫老咁啊慘啦，咁啊全街都係老人家咯，係咪啊？冇咁諗，唔好咁諗，係啊。mindset 啊 mix 啊 Korean and Chinese， 其實講真啦，有時候我覺得嗰啲中國嗰啲戲咧，嗰啲歐巴都幾 OK 㗎，有啲啦，我睇啲廣告啦，我自己真係冇時間去追，但係我通常如果睇中國嘅戲咧，我係比較中意古裝嘅，比較中意古裝。點解咧？因為我好欣賞佢哋嗰啲場景同服裝啊，真係好緊要靚。
即係我會睇起人哋睇戲睇劇情咧，我睇戲係睇人哋啲衫啊，我中意睇佢哋。即係嗰啲女主角啊，即係就算係唔係主角嗰啲都着得非常之靚。我好中意睇佢哋嗰啲衫嘅 detail 啊，好中意睇佢哋嘅 background 啊，好中意睇佢哋嘅實景啊，因為我覺得中國佢哋拍嘅戲都用，畢竟真係用好多實景嘅。我自己唔係成日追啦，咁有時候之前一段時間，可能真係舊年 MCO 嘅時候都有啲時間坐低喺度，即係冇做空皮嗰時候，即係停咗空皮嘅時候，我真係會又睇到。一啲幾集咁樣，我真係覺得佢哋嘅服裝係超靚咯，之後佢哋嘅實景都係超勁咯，真係好靚嘅實景啊！咁啊，同我哋細個睇嗰啲 TVB drama 真係太大分別，咁所以真係自己本人係非常之欣賞佢哋嘅製作啦，同埋佢哋花嘅本錢啦，係啊，即係如果我覺得佢哋嘅服裝都係全新嘅，所有服裝都係全新，所以真係好仰慕啦，真係好欣賞咁嘅。咁韓劇我自己就真係冇乜追啦，因為事關自己唔識睇中文字啦，係咪？所以要學中文啊，係咪啊？有冇小朋友啊睇我直播啊？係啊，姐姐啊，呼籲你哋啊，讀好啲中文啊，唔好似我咁樣啊！冇好似姐姐啊，冇好似 Auntie 咁樣啊，唔識睇中文睇唔到韓劇啊，即係睇人哋口噏噏啊，唔知佢講乜啊，係咪啊？咁所以真係識中文好啊，識中文係咪啊？我都希望有一日我有即係時間可以即係學翻啲中文嘅。咁我覺得真係中文喺呢一個世紀裏邊咧，真係非常之重要，非常之重要。Same 啦，don't know Chinese。你唔識中文咩 Miss To？ 係咪啊？咁你點睇韓劇啊？有英文翻譯嘅咩？你個韓劇？我啲朋友以前睇都係中文嘅喎。你點睇韓劇啊？Korean have English subtitle， 但係咩？哎呀，我真係好 outdate 啊！有咩？你可以同我講下邊套韓劇有呢個English subtitle？我都唔知啊，因為以前我啲 friend 咧，佢哋追劇咧，全部都係中文字㗎。咁佢同我講：哎呀，你唔識睇㗎啦，全部中文字，咁我真係冇睇。我真係冇睇啊！即係除咗之前一啲比較紅嗰啲咧，I listen Korean but English subtitle。哦，好 good。下次我去睇，我問你拎個 link。係啦，我個羅漢果咧煲好咗啦。個羅漢果20分鐘我煲好咗啦，你我睇下好唔好啊？我又攞嚟睇下先，等我攞翻套手套先，因為好熱。係啊，好熱。我攞一個。OK，嚟啦，俾大家睇下，煲完咗呢個羅漢果。好熱㗎！煲完咗個羅漢果啊，睇到冇啊？係好黑㗎，有冇睇到個水好黑㗎？咁通常呢個時候咧，咁啊呢個我家婆就教咧，煲完咗之後咧咩啊 ？I want to learn Korean。哎呀，唔好搞笑啊！我有個 friend 咧，佢好中意睇韓劇㗎，佢啲韓文係咁學翻嚟㗎。佢仲可以去韓國嗰度咧，即係去到一啲地方咧，佢見到啲韓國嘅 tourist 咧，佢同佢講韓文啊！有冇好犀利啊？真係可以學到啊！冇搞笑啊！你我要努力咁去睇咯，努力咁去睇，去嘗試去明白啦。呢一句説話係咩意思咧？因為你有 English subtitle 啦嘛，咁你真係可以知道佢每講嘅一句係咩意思係咪？咁啊先隔咗嗰個佢嗰啲渣出嚟嘅。咁呢個我家婆就話，佢話一定要隔咗渣出嚟啦，立刻隔渣出嚟啦，若然唔係咧，呢煲羅漢果就會苦嘅。咁我自己都我唔係好 sure 啦，不過我諗我曾經試過，我唔記得咗隔渣，即係煲咗之後，我由得嗰煲嘢喺嗰度咧，咁之後先再隔翻渣，即係等佢真係凍咗，我先隔翻渣，咁都 OK 啊，我又唔覺有啲咩苦味啦。咁可能小朋友就比較敏感啲啦，咁可能真係如果話即係煲俾小朋友，我都係建議即係立刻隔翻個渣出嚟先咯。
咁係啦，咁呢個咧就搞掂㗎啦。咁通常咧，我就會將佢落玻璃樽啦，咁樣啦，落翻入玻璃樽啦。咁啊好熱啊！我諗我等佢冷啲先，因為真係好熱，我等佢冷啲先啦。咁啊睇到冇話嗰個顏色係真係好黑㗎，黑過呢一個顏色真係好黑啊，好論盡啊，倒寫咗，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羅漢果咧，真係可以止咳啦，同埋呢個舒緩呢個喉嚨唔舒服都可以㗎，喉嚨唔舒服都可以㗎，即係有啲喉嚨痛啊，喉嚨開始又覺得唔舒服咁，都可以煲呢個嚟飲啊，即係非常之簡單啦，係咪？飲係啊，你可以嗌你姐姐煲俾你啊！你話你想飲羅漢果，我諗即係通常咧啲做家姐或者做阿妹嘅咧，都好關心㗎，係咪啊？好似我妹妹咁咧，都係好㗎，即係我覺得有家姐或者有阿妹真係一件好快樂嘅事。咁你一開聲啊，有得飲係咪？唔使自己煲啦，你嗌你家姐或者你妹妹你個 sister 煲俾你飲啦。OK 啦，咁今日我直播就到呢度啦，好唔好啊？咁希望大家可以翻去試下啦，未試過嗰啲可以自己翻去試下，真係非常之簡單，同埋佢係真係好甜嘅，佢真係好甜。你只不過我記住 Cambodia 某程度上我同意你講嘅，某程度上係嘅。咁但係我覺得係啦，姊妹嘛，姊妹情就係咁樣咯，係咪？你蝦下我，我蝦下你咯，咁先係姊妹嘛 ，right？ 咁記得都係嗌你個 sister 煲羅漢果俾你飲啊 ，OK？ 問咗啊，咁你梗係妹嚟㗎啦，係咪啊？你個個係家姐係咪啊？你有姐姐係咪？你個姐姐煲俾你飲係咪？係啦，幾幸福。咁我有時候我都係煲俾我妹飲嘅。如果佢有嚟到我屋企，我都係會俾佢飲嘅。OK 啦 ，yes 係咪？一睇就知啊。OK 啦，我直播今晚就到此為止啦。咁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咁簡單嘅涼茶嘅，即係唔識煲都識煲啊。OK， 咁今晚就到此為止啦。未 like 同 follow 我 page 嘅人就記得 like 同 follow 啦。Alias Jenny Time SDK，OK，咁我哋聽晚再見，拜拜。